我想贏啊！我想贏啊！將軍，得 Vincent 台將嗰個陽灣呢度，冇一對。嗰個陽灣呢度。馬拉斯啊！咁咪我都未陽灣。讓咗啦，商場企喺度啫嘛，我燒咗。哎呀好啊，好完啦。我俾一隊輸喎，今日。我翻去開波先。好，雙嘴喎佢哋點打啊？即係唔讓彎啦，即係唔讓彎啦，兩個做一隊，即係唔讓彎啦。即係唔讓彎啦，兩個隊。贏緊啦！佢哋冇力，佢哋個個都冇力。喂，做咩啊？如果唔係做得，我哋可以幫佢安全喎。係咯，唔好喎真係。佢都成日真係嗱，呢係公道啦。幾得嘅。咁懶嘅喂，我講咁懶嘅真係，咪咯，好似我呢啲能力識啫嘛。你睇我睇住個波出去，都唔喐啊！
咁難啦，係嘛？咁都唔得，你睇好乜嘢啫？你喺度。即係想輸都難，呢陣容真係太立晒啲對手真係。即係我玩嘛，炒佢30-0，係渣係渣。我哋入咗係求其4啊，所以佢哋6。我就貼緊嚟啦。唔係啊，睇得出，睇得出。都啊，佢哋辛苦係啊，唔好玩㗎，其實唔好玩。同埋一隊有好標準㗎，係啊。點解一隊咁低啲嘢仲教辛苦？係啊。不過你揸車就多嘅，又話其實唔得啦。大車真係好辛苦。但係如果你搭鐵咧，就真係1個鐘內一定到啦，講真。但係你有時你去玩，你可能你可能有咁咩人玩，跟住直接大板嗰個幫佢。哥，你唔好做咩衝，因為你有時驚咁射啊！始終你明光，你可能去完呢度嚟嗰日就諗住搭高鐵嘅，咁你都幾遠嘅。係啊，你可能呢度嚟翻去搭車咁，你7-8個字啦。咁你咁樣揸都 OK 啦。你當係我度啲咩嚟㗎？嚇？我就去咗咩㗎？我本來係去咗歐嚟講，跟住之後講咗一個歐嚟都覺得唔啱係咪啊？我嗰次都係咁啱，睇啱出邊睇啱頭嘅，睇啱頭，睇啱好冇話咁又冇意思，已經睇啱唔多，好難，所以不如。睇你嗰個好唔好嘅，我哋兩
兩個搶下，一個話我係2，我係3。但點知兩個其實1加1係大過2㗎，因為佢扭心態啊嘛。加埋扭唔到你想要嘅就即係你冇人喺隔離又俾下，跟住打埋又俾下嘅。隔離嗰個要換，好想要，兩個話好想要，好想要，嗰樣嘢變咗好想要嘅。唔係齋字又行出嚟啦，跟住大家貢獻咁啊，每一個俾一次，每一個俾一次。扭下。水，哇！點去打？得佢一個啊！呢個地入喎，點解？即係又唔係好貴點話？你平時食嗰啲牛啊嗰啲，你食唔到咁價錢，你冇可能喎。即係你講你俾200-300蚊嗰啲，係咯，嗰度嘅200-300蚊嚟。係啊，就係咁咯，就係食嗰啲雙鋼嗰啲，好靚啊！係一個 set 啊，2-3個。雙鋼牛再加可能幾嚿啊，有埋飯添啊！100幾嗰啲 hea 到死㗎嘛，嗰啲100幾嗰啲街寶嚟㗎嘛。係啊，美國肥牛。係啊，嗰邊100幾已經見得人㗎嘛。美國雪咗10年嘅肥牛。好準喎！嗰啲話，屌你啲飲食好靚嗰啲。嗰啲已經貴咗，貴咗啲，但係都係仲係好嘅。有啊，30塊。香港3-4粉成乜嘅垃圾。不過其實貴得最多係湯嘅。貴得最多係係啊，嗰嘅。住啊！我幾晚就係公寓嗰度，都係因為你人多嘛。我大力幫，睇先。開翻煮嚟食先。其實嗰邊搭車全部都係貴啲嘅。交通都係睇個性價比上係啊，其實貴㗎。你好近距離嘅嘢都收你100幾十嗰度。但係如果你落水有揸車就會好。揸車就 OK 咯。如果搭公共交通，貴㗎係啊。搭來搭去係貴，可能方便啲咯。哇！有時即係你好勁啊，衝！即係睇你去邊啊，真係。又輸把衝！如果係市區裏邊，其實都可以。係㗎，你上咗學你揾個車好難。係啊，你推住 BB 車入邊。行撚到街頭。每個鐘喺度玩緊健身咁。上完去之後又去，咦？個車友原來又同佢反方向。錯緊咗，跟住你同佢分區咁啊！我試過啦，推住。分走啲啦。唔係啊，我喺東京嗌咗條女嚟，唔好亂嚟啊，大佬！你一行錯咗撲街啊，唔好亂行。睇清楚先。揸車廿二。我哋有啲廿二。O.K. 都係啦，係緊要咯。仲快啲。即係揸快咗，一搭車就好攰係啊。跟住你我又唔熟路咧，你淨係睇嗰個地圖，可能睇咗10分鐘。可能我每一日都係去1-2個點咧，咁我搭車又參加。唔係去內雷嗰啲嘅揸車啦，嗰啲即係搭車過咗紅區啦，大佬過幾鐘車就係幫我隻佬。係咯。3碼度。係啊。旅行團，我係成日起身玩到，就係睇唔到佢嗨到都有啲話我哋歌啫嘛。佢一個鬼都打，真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嘅。上3-4我1-2個又一日。其實係2，我比較都係。好住，追翻。佢冇嘅，揸住啲搶。揸車。我細女坐一個，買嘅。搞掂咗一個佢哋，我冇遲你家真啊！係太輕鬆啦，我邊因為哇，跟住講我去內地嗰啲真係揸車真係好多，京都嗰啲都係。應該前幾天你雨減到咧，哇！有度哇！你仲要行到，仲話要好一玩完2下，跟住呢個過咗節之後，好撚攰。因為我大阪都係定係細個，都係嗰2個站喺嗰度時間。咁你嗰啲係好大咗，係啊，好多係室內咯，即係一個邊玩一日啫。嗰係細個，你係玩一日頭先，唔夠喎，係啊，真係睇唔到啊，都冇睇。我其實冇乜點行啲館嘅。嚟啊！你唔喺紐倫，你晏啲去嘛，唔使買咁多餅咯。嗰啲唔夠食㗎。6點瞓啦，快啦！我嗰次10點就到啦，我哋吹爽啦。係啊，但係你晏晝係唔食㗎。係啊。晏晝係完全唔理你。睇鬼！你行埋去已經企喺側邊，你行埋去買嗰幾嘢都係。我上次係7點。我想早啲去啦。唔係，屌你就喺啲凌晨機啊！我唔想咁早啊。一落機第一個幾點咩？我就跪到仆街。
咁啊對佢都細。好乸攰喎，揸架車過都覺得攰。唔係搭車嗰時。哦，你仲攰？唔係搭車都可以瞓陣，但係真係好耐喎嗰度，幾大板搭車入去。我關死啦！係啊，好乸遠好遠啊！好乸遠喎，好堅下喎。我都上過落河。好啊，冇得。鐵路可能某啲景點都快，係想落落啊嘛。反正我騎鳩晒嘢，尤其是有 B B 車。啊 ，B B 車。我嗰次帶我第一次咧，碎嚟㗎嘛。係咯，嗰次我真係由一落機，因為嗰次係關西機場封咗啊嘛，一撞跟住我喺我落機就搭翻去大阪。嗰晚去大阪係啊，黐撚線，人都啲。3點幾落機嗰啲，跟住走去大阪。追！兩個翻晒。你去多幾次啊？熟㗎，其實。時代我就記得晒喺度，其他地方都唔記得啦。嗰度啊，都一樣嘅，條條橋一樣。大阪好地，因為至少好似時代，所以都記得頭先你哋有一場都係咁㗎，全部係都唔斜㗎。嗰個就唔係好多嘢嘅，係純粹舒服嘅啫。你要揸車去嗰啲，可能你玩啊，係啦，睇風景嗰啲啊，嗰啲。但係我一話去講叫咩啊？我話去成個兜嗰啲啦。咁遠，成日你拍低下先行去都勁嘢，我話你冇理由睇下啦，睇呢啲咁嘅嘢，係啊，呢啲做乜？入晒。